大家好，我係 Terence。最近咧有位學生咧，佢就問我，佢經常都有做運動噶啦，特別係帶氧運動，而肌肉訓練咧佢都有做嘅，持續咗咧大約有半年時間。咁佢咧就發覺咗點解自己啲脂肪咧仍然係減唔到落去嘅咧？即使係喺做運動開頭嗰陣時係減咗少少嘅，佢都有同我講佢重量係輕咗啲啲嘅。咁但係咧啲肌肉嘅線條啊，同埋佢啲手臂啊，咁咧都係覺得係鬆泡泡咁樣嘅。咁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咧？其實咧佢就同我講，佢純粹咧都唔係話要求點樣噶啦，佢都係想自己個身體健康啲啦，體型咧就好睇少少啦，就唔好睇落咁肥嘅啫。我見到呢個情況咧，其實都好常見啊，都經常咧俾一啲學生咁樣問我噶啦。咁所以咧我都攞呢一個嘅情況出嚟，同大家咧今日一齊傾下嘅。而今日咧我會換另外一個嘅角度去同大家分享點樣去到減肥咧。嗱，以往咧，我亦都會係引用一啲嘅論文啦，咁同埋提供一啲嘅數據。咁今次咧，我會想大家簡單啲、易理解啲。我會咧從一啲嘅日常生活裏邊咧去到引入，等大家咧容易執行。首先，我哋要訂立咗我哋減肥嘅目標先。如果你冇一個目標嘅話咧，其實你會唔知道自己個 program 應該點樣去到設定㗎。嗱，一般嚟講咧，減肥我哋都會係想有良好嘅體態啦，同埋健康嘅身體啦。咁先講個體型先。咁一個人嘅體型外觀咧，其實有一啲嘢咧係我哋喺減咗肥之後咧都冇辦法改變㗎，就係我哋先天嘅骨架。咁亦都我有試過咧，有朋友問我，佢話佢個膊頭咧覺得自己咧好橫好闊㗎。咁減肥咧，佢話問我可唔可以咧去到減走啲個闊度咧，咁令到個膊頭唔好咁闊咧，等佢着衫咧會係好睇啲啦。咁其實咧個骨架咧就冇辦法改變嘅。當生咗出嚟嘅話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嗰個嘅定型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減肥係做唔到呢件事㗎啦。而又或者想靠減肥去到令到腿部啊或者手臂啊嘅線條更加明顯，咁呢啲咧其實都係取決於喺減肥咗之後，究竟剩翻落嚟嘅肌肉足唔足夠令到啲線條明顯顯現出嚟嘅。因為就算我哋減走咗表面嘅脂肪都好啦，原來肌肉咧都係好少嘅話咧，我哋都唔會有一個咧好靚嘅線條出咗嚟。反而如果係好瘦嘅話，人哋只會覺得哇，點解咁奀嘅咧？點解隻手臂會係咁細嘅咧？會唔會好似食嘢唔夠啊？反而會有唔健康嘅感覺出咗嚟。事實上，健壯嘅外形同埋飽滿嘅肌肉同埋線條紋理咧，係潛藏喺我哋皮下裏邊而所製造出嚟嘅喎。雖然我知道大家減肥可能都有唔同嘅目標啦，你有你自己嘅諗法，咁但係有一啲不得不提嘅方向啦嘅好處咧，係一定要同大家分享嘅，就係令到我哋咧日常嘅活動、日常嘅工作咧，都會係更加有效率，令到我哋嘅身體係更加願意去到活動啊。而恆常做帶氧運動可以令到血壓係理想一啲啦，有一個穩定嘅心率，改善到血管嘅彈性，減少血管硬化嘅風險嘅。而喺膽固醇方面，一啲好膽固醇即係高密度膽固醇咧會上升嘅，而壞膽固醇、低密度膽固醇咧會下降。同時亦都可以咧有穩定血糖代謝嘅功能嘅喎，咁可以減少到心臟啊、中風啊等等呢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。而脂肪減少咗，我哋嘅體重咧就會輕咗。咁咧好直觀咧，我哋就會睇到我哋嘅膝頭關節咧，特別係會係減少咗壓力啦，咁而下背壓力亦都會係減少嘅，會舒緩到肌肉同埋關節嘅勞損。不過當然就唔係話我有跑步、我有游水、我有踩健身單車就已經係做咗帶氧運動，其實唔係嘅。咁我喺呢度講一個咧非常之簡單嘅計算心率嘅方法。其實點樣先係帶氧運動咧？我其實喺其他影片都有介紹過好多次噶啦。咁不過我喺呢度都再重複一次啦。咁你就係嗰個運動咧，要係維持到喺你嘅目標心率220，先減去你嘅年齡，得出嘅數字乘以60%至到70%，呢個範圍裏邊持續到啦，最少啦都有15分鐘至到20分鐘。咁呢個先至係叫做一個帶氧運動嘅入門時數嚟嘅。而帶氧運動嘅特點咧，就係消脂減肥效果會喺運動嘅期間係最明顯嘅。亦都係適合初學者，唔會話太過辛苦而令到好容易放棄啦。但係咧，你會發現咗好似係急步行，又或者係好輕鬆咁樣啦，做帶氧運動咁樣去到踩健身單車，踩半個鐘，其實好可能咧只係消耗到150個卡路里啊，或者多少少可能180個卡路里左右啊。
咁都係大約等於大半碗飯嘅熱量左右嘅啫。嗱，咁當然咧喺呢度唔好誤會啊，我唔係叫大家唔好去到食飯啊，飯係我哋重要嘅澱粉質來源嚟嘅，咁係提供基本嘅能量。純粹用飯嚟做例子，係等大家容易理解個卡路里係幾多啫。嗱，而家咧我就想提供另外一個減肥嘅角度。我哋喺脂肪形成之前就阻止咗佢嘅，咁我哋咧要先了解脂肪生成嘅過程係點樣啊。當我哋食咗一餐飯落肚，經過消化同埋吸收，會轉化成葡萄糖進入血液，我哋嘅血糖咧就會上升啦。咁而上升咗嘅血糖咧，留喺血液裏邊有啲咩嘢作用咧？其實佢會係當我哋需要身體喐動嘅時候，就會產生成 ATP 三磷酸腺苷，去到維持身體嘅活動啦。咁而就算我哋唔係話走去行下散下步活下動都好啦，其實都需要維持住我哋最基本嘅心跳呼吸。所以咧，我哋血糖會係從呢一啲嘅地方咧去到消耗嘅。不過咧，如果我哋嗰餐飯真係非常之豐富好多，完全超出咗我哋需要嘅話咧，其實就會係儲存起嚟㗎啦。因為我哋身體係唔會浪費任何嘅能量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會將佢咧儲存成為肝糖㗎啦，儲存喺肝臟裏邊啦，同埋肌肉入邊嘅。但係我哋肌肉同埋肝臟嘅儲存量咧唔係無限嘅喎，都有一定嘅限度嘅。如果我哋儲存落去嘅分量實在太過多啦，真係冇地方再擺啦，咁咧就會開始脂肪生成嘅機制啦。我哋嘅身體咧就會將呢一啲嘅能量將佢轉化做脂肪酸，轉為三酸甘油脂，然後就儲存喺脂肪細胞入邊㗎啦喎。而脂肪細胞大部分喺啲乜嘢位置嘅咧？就係喺我哋皮下嘅地方同埋我哋內臟嘅地方啦。而脂肪嘅儲存量咧係幾乎冇上限嘅，所以你有陣時會見到可能係外國有一啲嘅人士，佢係可以重到成500-600磅、700磅都有㗎。呢個就係因為個上限係真係非常非常之高嘅。所以如果想喺脂肪形成之前就將呢啲能量係消滅咗佢，等佢唔好變成脂肪嘅咧，我哋要創造一個能量嘅缺口，我哋咧要把握個時機咧係好緊要嘅。阻止能量變成脂肪嘅第一個策略啦，就係喺食飽咗我哋嘅餐後咧，就要去到即刻行動啦。嗱，當然啦，特別係我哋食飽咗正餐嘅話咧，好豐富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就唔應該去到做運動嘅，特別係劇烈運動。但係一啲少量嘅喐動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例如起身行下，周圍喐動下，又或者簡單咁樣去到執拾下自己間屋啊，其實都係好事嚟嘅。而個時間點咧，亦都可以喺食飽咗嘢之後30至到90分鐘嘅時間裏邊，去到做呢一啲嘅活動嘅。第二個策略就係喺運動之前去到食嘢，有計劃性咁樣去到消耗。嗱，記住啊，我哋食飽咗嘢之後咧，我哋起碼都要唞翻有1個鐘至到個半鐘嘅時間，先至可以去到做一啲嘅運動，特別係劇烈運動嘅。咁而我哋食咗嘢落去呢一啲嘅能量咧，其實你可以作為係協助消耗我哋身體裏邊本身原有嘅脂肪，我哋係想消耗咗佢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可以同時將我哋食飽咗嘅嘢咧，作為一個嘅燃料，啟動我哋嘅運動。所以咧係兩者方面都有得益嘅。令到脂肪喺未生成之前就會係消耗啦，而喺運動之前特登咧食足夠嘅能量先咧，其實係可以幫助到提升運動表現，可以令到你跟住落嚟所做嘅運動係更加有效率㗎喎。第三個策略就係提升基礎代謝，又或者我哋會叫做新陳代謝。呢啲嘅新陳代謝即係話我哋係瞓喺度完全唔喐，其實我哋都消耗緊能量嘅。我哋都需要維持我哋嘅身體裏邊嘅循環啦，例如呼吸、心跳呢啲咧，其實都係需要能量嘅。而有啲乜嘢方法可以提升咧？其實最有效嘅咧就係提升我哋嘅肌肉量。當我哋肌肉增加咗嘅話咧，我哋每個靜態嘅消耗咧，其實都會係增加咗嘅。而當身體嘅肌肉越多，你個人咧會係喺日常生活裏邊越容易喐動。叫你可能係想搬少少嘢嘅，你都會有能力、有氣力去到搬、去到喐。其實呢一啲嘅喐動咧，係講緊我哋都要消耗能量噶嘛。所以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我哋係逐少咁樣將我哋嘅燃燒卡路里嘅數字咧係累積起嚟嘅。
所以大家喺做運動嗰陣時，例如踩單車機，又或者係跑步機啦，喺上面去到做急步行，甚至乎較斜都好，做1個鐘、個半鐘。其實咧，我哋嘅能量消耗咧，應該係將大部分係擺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，因為我哋日常生活咧，其實我哋先至個喐動會係最多㗎。即使係可能做帶氧運動做個半鐘都好啦，好可能都係300幾個卡路里嘅啫用得。但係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講緊嘅卡路里消耗係過千㗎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係日常嘅時候咧，係經常都攤喺度唔喐嘅，但係咧去到健身室咧就反而好積極咧。其實兩樣嘢咧，我哋會係得不償失嘅，有機會。咁點樣令到運動可以變成生活嘅一部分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要去到提升我哋嘅活動量，關鍵咧就係在於我哋要有能力同埋有意願去到做嘅。體能咧其實唔係休息得翻嚟嘅，而係透過訓練再加恢復，慢慢累積翻嚟嘅。大家有冇試過將運動融入去生活入邊咧？如果有，你又係點樣做嘅咧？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度講下。你嘅留言咧，有機會會變成其他人嘅動力，同埋咧有參考價值嘅喎。好可能咧，就係因為你嘅留言可以改變到另外一個人嘅人生㗎。我都有一啲訓練肌肉同埋間歇式訓練嘅教學影片，連結我放咗喺說明欄入邊㗎啦。大家可以按自己嘅運動能力選擇合適嘅運動去到訓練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嘅影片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將運動融入去你生活入邊啦。咁我哋咧下次翻到嚟再見，拜拜。